好，今次咧同大家介紹一下咧呢間喺福田嗰邊嘅一間浙江菜，叫做桂滿龍。咁啊，佢喺嗰個福田入邊深業上城呢間商場嗰度，好易去嘅，喺個出咗落福田關口啊。咁啊，搭坂田線10號線咧，直上冬瓜嶺，咁啊經過隧道咧就去到商場。咁啊，桂滿龍就喺嗰度啊。咁浙江菜我幾中意，佢係唔辣嘅。咁啊，味道好豐富同埋唔多油嘅。咁啊，今次去食啦，咁啊4個人點咗個江南歡聚4人餐啦。咁呢4人餐唔係太貴嘅，講緊400零蚊到啦人仔。咁啊，你見到有頭盤啦，咁啊有一個叫18秒醬爆豬肝啦，好好食嘅喎呢個。咁啊，跟住呢個沈家門海鮮炒粉絲咧，極力推薦，好豐富嘅，又唔多油嘅。咁啊，呢個咧你見到呢個鹽水鴨咧冷盤嚟嘅，但係都好好食喎呢個冷盤。咁啊，最正我覺得蝦仁炒蛋呢個咧係冇得輸嘅啦，係非常之好食嘅黑松露啊，蝦仁滑蛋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另外最重點咧就係呢個叫做清蒸筍殼魚啊，好新鮮嘅喎。咁啊撈埋啲豉油食咧，哇真係一流。咁啊除咗依樣餸之外咧，咁啊你見到跟住落嚟咧，仲有其他嘅依個叫做呢個羹啊，寧波香芹黃魚羹。咁呢個羹咧食落去即係有啲香芹喺入邊咧，食落去呢個人。咁啊另外可以叫翻少少女兒紅啦，都幾特別喎，有啲霧出咗嚟咁樣，但係佢就唔濃烈嘅，易入口嘅女兒紅都。咁啊成個餐唔算貴嘅，438蚊人仔啦。咁啊一家人嚟食嘅，其實呢個選擇都唔錯，因為浙江菜確實係味道好豐富，唔辣嘅，我都覺得唔係好油嘅。咁啊有興趣都可以過嚟試下啦。咁啊地點喺深業上城商場都好方便嘅。咁啊，我覺得假日嚟講嚟到食下嘢，享受下個環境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好典雅嘅，亦都好有古風味嘅。咁啊一流噶啦環境。咁啊我今次嚟到食咧，都覺得嗰個評價咧好高嘅。咁啊有興趣大家可以過嚟試下嘅。